弟兄姊妹平安。咁啊好開心咧，今日可以嚟到粵語堂嚟證道啊！記得上一次咧同粵語堂講道咧，仲係好似疫情嗰陣時，咁啊大家咧就喺屋企敬拜啦，而我咧就一個人咧就 set up 個電腦，咁啊通過呢個網絡咧同大家嚟講道啊！咁啊平時咧可能喺聯校崇拜咧，大家就比較多見到我啦，咁我就即係冇咩機會可以認識大家咁啊！感謝主咧，就今年咧我有8次嘅機會咧，可以嚟到粵語堂嚟同大家分享信息啦。咁啊，所以咧就慢慢咧可以即係同大家多一啲認識啊！如果有啲人我唔係好叫得出你嘅名咧，咁你都麻煩你自己嚟同我介紹你自己啦，等我可以認識多啲你嚇。因為我哋梁牧師咧唔喺度咧，咁我哋就大家咧都彼此互相幫助下我哋互相努力嚇。咁啊，我哋今年咧我就打算咧同大家咧開一個新嘅福音嘅系列，就叫做尋道嚇。尋道呢個咧，我諗住咧講8講嘅，就一路會講到今年差唔多去到11月嚇咁樣樣。9月我就冇講嘅嚇，應該我9月嗰次我就唔喺度嘅。咁所以咧一共有8次咧，就會講到11月。咁啊12月咧就已經係我哋嘅聖誕節啦嗬，所以咧就今年咧成年嘅第4週咧，我都會喺呢個當中。咁我哋呢個系列咧，我相信咧會幫助我哋好多嘅福音朋友咧嚟認識真道啊，認識真神。咁啊，可能我哋喺當中咧冇咩新朋友啊，我哋粵語堂人少少，好親密，好溫馨啊。咁但係咧，我相信呢一個系列咧，都係可以幫助我哋已經信主嘅弟兄姊妹咧，溫故知新嚇，更加有系統咁樣樣嚟傳福音。否則咧，我哋信咗主已經好多年啦嚇，突然間被人問起神真係存在嗎？真有神嗎？咁你明明知道個答案就係 yes， 係啊，真有神。咁但係你梗係就話甩甩咔咔講唔出啊，數唔齊啲證據啊，到底有咩證據可以證明真有神嚇？所以咧，我哋有呢一個系列咧，第一個咧就係真有神嘛嚇。咁啊，下一次我哋就會講係邊一位神嚇。咁我哋首先嚟做一個禱告好嗎？求主嚟預備我哋聽到嘅心啊！我哋一齊嚟禱告。慈悲仁愛嘅天父上帝，我哋多謝你，多謝你喺我哋唔信你嘅時候，你使我哋有機會有福分可以聽到福音，可以被你所揀選成為你嘅子民。主啊，我哋今日係福音主日，我唔知道喺當中我哋有冇未信主嘅朋友喺當中，但主啊，我哋懇求你，你當年點樣樣用你豐盛嘅恩典去到呼召我哋進入你嘅永恆國度，我哋懇求你今時今日都同樣用咁樣嘅恩典嚟呼召我哋嘅福音朋友，同樣可以得享永生。我哋都為到我哋當中已經信咗主嘅弟兄姊妹嚟禱告，懇求你開我哋嘅心竅，俾我哋可以明白你嘅真道，俾我哋今日聽唔係單單只為咗我哋自己嘅靈命成長，而都可以學習裝備自己，讓我哋可以未來成為你福音嘅使者。我哋多謝主聽我哋嘅禱告，誠心嘅禱告係奉主耶穌基督嘅名求，阿門阿門。咁我哋時代咧就信息萬變啦嚇，科學啊、技術啊、資訊咧都好快速去發展。咁啊，人咧就越嚟越有能力，越嚟越認為自己咧就係掌控一切嘅神。當呢個時候，我哋去傳福音講神真係存在嗎？真有神嗎？有咩嘢證據可以證明呢？呢個其實對於我哋所有人即係去傳福音呢，都係一個挑戰嚟嘅。咁要俾我哋去講清楚下，去神是否真係存在啊？對對方接受係一個挑戰，對我哋講呢啲人呢都係一個挑戰。點解呢？因為我哋人同神之間係有好大嘅距離，俾我哋一個有限嘅人、有罪嘅人、有死嘅人，去同另一個有限、有罪、有死嘅人去證明一個無限聖潔、永活嘅神咧，本身就係好難嘅一件事情嚇。咁但係咧，神就好愛我哋，佢願意主動向我哋啟示自己，俾我哋呢啲咁卑微嘅人啊，
可以留低好多嘅證據俾我哋去明白、去思考佢嘅存在。咁啊，頭先咧 Amy 姊妹咧幫我哋讀嘅呢一段嘅聖經咧，就已經講得好清楚啦。話嗰一位造天地萬物嘅主宰，佢嘅永能同神性係明明可知嘅，係可以知道嘅。點解係要通過造天地以來，用藉住所造之物去了解看見呢？點解呢？因為我哋嘅眼睛咧，我哋嘅頭腦咧係屬於呢個靈，屬於呢個物質嘅世界。我哋眼可以摸到，你凡事可以摸得到嘅嘢咧，都係屬於物質嘅世界嚇。咁物質嘅世界嘅呢個眼睛咧，你好難去睇到靈性嘅世界，所以佢需要通過呢個被造物，俾我哋可以了解看見。咁所以呢啲證據咧，天地萬物，所有任何嘅地方都有，俾你可以睇到，就冇人可以揾藉口講話我唔知道呢個世界上有神，因為神已經擺低咗有證據。咁所以咧，第一個證據係乜嘢咧？就係通過呢個宇宙萬物向我哋講明神係存在。咁我咧有一位好朋友咧，以前就係讀呢個 Macquarie U 嘅天文學系。因為佢嘅功課咧就好出色嘅，所以咧佢 Bachelor 畢業咧一級榮譽咧就俾美國嘅呢個 Washington University 俾咗一個全額嘅獎學金，俾佢可以直升博士喎。咁佢咧就係一位基督徒嚟嘅。我問佢由天文學嘅角度咧，你可唔可以睇得出神嘅創造啊？佢話當然啦。佢所有嘅星宿各自嘅位置係專登嘅佈局同安排，唔係好似我哋即係睇到哇，即係滿天嘅繁星啊，以為亂咁擺啊嘛，好似雜亂無章。佢對於我哋呢啲咧天文學家嚟講咧，我哋係睇到係入邊係好有步驟嘅，好精細精心嘅擺放。佢話我對天文學了解嘅越多咧，越加即係感嘆造物主嘅大能。每一次我抬頭望星星嘅時候，我唔係只係喺度睇星星啊，我係睇神嘅手指擺嘅星星。咁所以佢畢業嘅論文咧，佢咧就係讀大學嘅時候，爸爸突然間就癌症過世嘅。咁所以佢呢一篇嘅論文你知前面都有要感謝噶嘛。咁佢除咗感謝咧，佢嘅爸爸話呢一個論文咧就係 dedicated to my father 係獻俾我爸爸。另一樣嘢佢就獻俾主耶穌嘅。佢話因為我所研究嘅係神嘅手指擺放嘅星星。咁呢一句説話咧就係來自於詩篇嘅8章第3節。我觀看你手指所造啲天，並你所陳設啲月亮星宿。約伯記當中亦都有講喎，佢話你能即係當呢個約伯佢唔明白點解會有咁嘅遭遇啊嘛，我點解我突然間會遭到呢啲咁多嘅苦難咧嚇？我哋有啲挑戰神，咁神就 challenge 佢挑戰翻佢話你以為你知道好多嘢，你認為你嘅人生應該係咁樣行，咁但係我要問翻你咯喎，你能為母星締結嗎？你能為心星解帶嗎？你能按時領出星宿嗎？能引導北斗與其眾星嗎？你知道天啲定律嗎？你能使地居其權下嗎？即係神就挑戰翻約伯，話你呢啲你都搞唔清楚，你有咩能力去講我嘅人生應該係咁樣，唔應該係咁樣咧？所以咧喺呢一個約伯記當中，神都用呢個星星嚟問翻嚟約伯。牛頓咧，大家知道 Isaac Newton 牛頓都係一位基督徒啊。其實我哋好多時候即係講牛頓嘅時候，起碼喺我讀書嘅年代啦，因為我來自於中國大陸，我哋都係冇神論嘅教育啊嘛。咁所以學到牛頓咧，一定就係科學家嘅身份。其實咧，牛頓咧都有寫過解經書㗎，佢都有寫過解經書。咁牛頓佢係一位好朋友咧，就係唔信有神嘅存在，就唔係基督徒嚟嘅。聽講咧有一次咧，佢就去到牛頓嘅屋企咧嚟做客喎，就見到牛頓喺屋企入邊咧就有一個好精美嘅太陽系嘅模型喎。只要喺當中咧見到呢個手柄咧，
咁啊所有呢啲星星咧就會按住呢個軌道咧運作起來喎，呢個九大行星咁喺度玩，好中意。哇！佢話呢個模型啊，實在係太精美啦嚇，一定係一個能工巧匠咧，係設計製作㗎，係邊一位做㗎？咁牛頓就答佢話冇人做㗎。冇可能，點解冇人做啊？你睇下，即係當我搖動嘅時候，各自嘅星星之間嘅啲互動啊、啲軌道啊，咁精美啊，一定有人設計，一定有人製造嘅。咁咧，於是咧，牛頓就答佢啦話：哇！你見到一個模型，你就會諗到呢個設計師、呢個製造者一定係好聰明、好有智慧，一定有人做。咁點解你見到呢個真正嘅太陽系嘅時候，你話冇一個設計者、創造者咧？真係喎！咁於是咧，呢位朋友咧就講唔出話，喺嗰一刻開始就開始醒悟翻，開始尋求神。咁啊，呢一個見證咧就係我喺一本福音書當中係睇翻嚟嘅。咁啊，話説好多年前咧，有一次咧，我都用同樣嘅呢一個例子咧，去同一個 Macquarie U 嘅一個海外嘅學生去傳福音喎。誰都知咧，佢信咗主啊！唔單止信咗，佢話你講咩其他咩童女懷孕啊、死人復活，佢都覺得好難接受。但係我講到牛頓呢一度嘅時候，佢話真係無言以對啊！於是佢就信咗主，唔單止信咗主咧，喺當時候咧就傳福音俾自己嘅男朋友喎。咁佢男朋友咧就喺中國嗰陣時係做醫生嘅，做兒科嘅醫生。咁啊當然又係好多科學啲知識充滿佢嘅頭腦，又唔係幾肯信嗰種。但係個女朋友喺澳洲讀書，聽到福音就傳俾呢一個男朋友，係廣州嘅男朋友。後尾呢個男朋友都信咗主，咁啊兩個人結為夫妻。後尾呢一個兒科嘅醫生咧都奉獻做咗傳道人啊，而家都喺雪梨做緊傳道人啊，就係、感恩嚇。講起即係當時呢個機緣，就係從呢個牛頓嘅見證，真係宇宙嘅浩瀚無際咧，真係令人係嘆為觀止啊！咁我哋講到呢個太陽系咧，其實佢係屬於銀河系，銀河系其實係太陽系嘅2000億倍啊！而銀河系只係一個叫做小宇宙，1000億個小宇宙先可以構成一個叫做中宇宙。咁呢個中宇宙嘅直徑咧係150億光年。咁至於呢個大宇宙有幾大？大宇宙之外仲有啲乜嘢咧？目前係冇人可以知道嘅。喺呢個浩瀚嘅宇宙當中，人算什麼？上帝竟然顧念我啊！真係好奇妙。神通過呢個浩瀚嘅宇宙擺低咗好多嘅痕跡，神係存在嘅。咁我頭先都講俾大家知道，我係自細接受呢個無神論嘅教育啦。咁我信咗主之後咧，就同我嘅父母親傳福音。因為嗰陣時我冇男朋友，所以咧最親嘅人就係爸爸媽媽。咁啊，同我父母嚟傳福音，咁啊傳咗好多年啦，去到我神學畢業嘅嗰一年啦，傳咗5年嚇，咁啊神咧先喺我爸媽嘅心中嚟動工。有一日咧，我就接到咧我媽媽嘅來信嚇，嗰陣時候我記得我收到呢封信嘅時候咧，就要趕住去上堂嘅。咁啊個老師喺上邊講，我就好迫不及待嘅開咗個信嚟睇，睇咗之後就好興奮啦嚇，跟住咧就攞封信咧俾我身邊嘅同學睇，咁但係啲同學都唔識中文啊，我就指住就呢度就呢度，咁樣睇到佢都好似睇天書咁樣，點解咁興奮？我要當時喺課堂就嚟睇媽媽呢封信，又同呢個西人嘅同學去分享咧。原來我媽咧就話佢去公幹去到外地，咁佢去到呢個酒店咧，啱啱好咧就風景係好靚嘅，對住一個山嘅風景。咁我媽咧就話佢當佢推開呢個窗嘅時候啊，呢個窗框啊，好似咩？好似油畫嗰個畫框一樣啊！佢推開見到，哇！呢幅景色，佢話太靚啦，美景盡收眼底。咁我媽就寫信話：我如果睇到一個真嘅一幅畫，我就咪會問呢個畫家係邊個？係邊個畫嘅？而面對呢個真正嘅美景，
我哋唔係應該去諗到有一個更偉大嘅畫家做咗呢一切咩？哇！我當時睇到之後，哇！你真係呢個就係羅馬書1章20節啊！當然我媽嗰陣時冇睇過聖經啦，佢唔知道。但係當我收到呢封信嘅時候，我真係好興奮。我一睇到我就羅馬書1章20節，藉住可造之物俾人看見了解，叫人無可推諉嚇。咁詩篇嘅19章係1到4節咧，而其實都係講緊同樣嘅嘢。我哋一齊嚟讀好嗎？一齊嚟，1、2、3。諸天述説神的榮耀，穹蒼傳揚他手的作為。這日到那日發出言語，這夜到那夜傳出知識。無言無語，也無聲音可聽。他們的聲浪傳遍天下，他們的言語傳到地極。神在其中為太陽安設帳幕，太陽如同新郎步出洞房，猶如勇士歡然奔路。他從天這邊出嚟，繞到天那邊，沒有一物可隱藏得到他的言氣。哎呀，感謝神嚇！所以咧，神通過宇宙萬物講俾我哋知道神嘅存在。咁但係唔單止喎，神都通過人體嘅構造咧，講俾我哋知佢嘅存在，呢個都有證據。因為神唔單止做咗呢個宇宙嚇，呢個大自然，佢都做咗咩？做咗動物，做咗植物。喺呢個創造嘅最高峰嘅時候，創造咗咩？創造咗人嚇。如果我哋睇呢個創世紀咧，做呢樣神看為係好嘅，做嗰樣神看為係好嘅，一路做到咩？做到最高峰嘅時候就創造咗人。人係神創造過程當中登峰造極嘅傑作。咁所以喺呢個詩篇139篇嘅13到16節，詩人去到讚美神，去到感嘆，即係人呢個受造係奇妙可畏嘅時候，佢就話：我啲肺腑是你所做嘅，我喺母腹當中你就已經編織咗我，我要稱謝你，因我受造奇妙可畏嚇 ，wonderfully and fearfully made。我識得有啲朋友嚇，佢哋有啲年紀啊比較大，咁你知人咧年紀大咧就開始呢樣痛嗰樣痛嚇，即係機器啲零件用咗耐咧都會出啲問題啊嚇。好多時候咧去到睇醫生嘅時候，醫生都係可以幫助嘅能力都係好少，因為有啲病咧醫生係醫唔到嘅。衰老呢樣嘢咧，醫生係冇辦法幫你去挽回嘅。人就係會老啊嘛，所以呢個時候我哋即係我識得嘅呢啲老姊妹啊，翻嚟都會話真係 fearfully wonderfully made， 即係人想搞掂人，其實係搞唔掂嘅。神做我哋係非常之奇妙，我哋未成人嘅體質，神嘅眼都已經看見啦。鎖定嘅日子尚未到，一日都寫在你啲冊子上啦。呢個經文話呢個人體受造奇妙可畏，其實每一個器官都非常之奇妙㗎嚇。當然我哋今日冇時間啦，將所有嘅五臟六腑都講清楚。咁我哋今日咧就講2樣好嘛嚇，講呢個骨骼同呢個頭髮毛髮啊，唔係淨係頭髮毛髮，身體啲毛髮都講啦。呢骨骼係支撐人體嘅重要嘅器官嚇，其實我哋骨骼嘅形狀咧就好奇妙，好多都唔同。我哋有啲呢個頭骨咧就好似一個箱咁樣嚇，呢個胸骨咧就係一個條狀嘅，脊椎骨咧係一條鏈咁樣，互相會扣埋起身嘅嚇，各有專一嘅用途。同埋我哋嘅骨骼中間係空嘅，佢嘅支力同呢個實力要相等，先可以起到支撐嘅作用。但係中間空咧，佢又可以減輕一啲重量啊。咁同埋大家有冇諗到，我哋啲骨骼咧都有分軟骨同硬骨㗎，唔係淨係講到骨就一定係硬㗎，佢都有軟㗎嚇。譬如我哋嘅耳仔啦嚇，我哋嘅鼻哥啦。係用軟骨㗎，如果我哋耳仔係硬，咁我哋側側地瞓嘅時候，哇個耳仔咪好痛嚇！我哋要喺個枕頭度刮個窿先可以擺低個耳仔落去，係嘛？唔好話呢個耳仔，有時我哋啲女仔戴耳環咧，係側側地瞓都會覺得個耳環揞住個耳仔啊！
咁你話如果嗰個耳仔個骨頭係硬嘅話，你點瞓覺啊？係咪啊？咁啊，我哋個鼻又係軟嘅喎，如果唔係佢撞到個鼻啊，咁啊即刻一撞就碎，一撞又碎，咁啊個人啲鼻都係有問題嘅，係咪？咁啊，所以咧，我哋呢啲應該軟嘅地方，神就用咗呢個軟骨嚇，可以俾我哋有一個緩衝嘅衝擊力。但係硬嘅地方咧，我哋神又俾我哋有硬嘅地方。如果我哋嘅即係啲腳骨啊咩係軟嘅話，我哋點行路啊？行唔到路。所以神係應該硬嘅地方係俾我哋有硬嘅，俾我可以站立行走啊。否則嘅話，應該硬嘅地方軟咗，應該軟嘅地方硬咗。咁啊，人體只要有呢啲唔同調轉咧，我哋嘅人就已經唔可以正常嘅生活啦。咁我哋毛髮咧，我哋一諗到毛髮就諗到頭髮啦，諗到呢個眉啊呢啲啊，咁啊呢啲係出邊見得到嘅毛髮。咁啊其實咧，我哋見唔到嘅地方咧都有毛髮嘅喎。大家知唔知道我哋嘅耳仔入邊都有軟毛㗎？耳仔入邊有嚇，防止咩？防止啲細細地嘅昆蟲咧可以飛入去。我哋嘅鼻哥入邊有毛嘅喎，係嘛？點解啊？可以擋住呢個灰塵嚇，有呢個 filter 過濾嘅地方。咁啊，同埋咩咧？同埋我哋啲毛髮都有倒住長同順住長喎。大家有冇諗過啊？咁我哋人體各處啲毛髮咧係順住向下長嘅，所以我哋淋雨啊，或者你去沖涼啊，你沖完涼企定定喺度，啲水點樣流啊？向下流，順住啲毛髮向下流，係咪？咁但係咧，人體嘅氣管啊，我哋嘅氣管入邊啲細毛咧係反轉嘅，向上長嘅。呢啲毛咧就叫做睇下先，叫先毛，先毛嚇。咁啊，氣管發炎嘅時候，大家都有試過啦。你有試過氣管發炎，感冒會咳係咪？咁你咳嘅時候會有啲咩出嚟啊？有痰出嚟嗬。點解你咳嘅時候啲痰會走出嚟咧？會咳到個痰出嚟咧？大家有諗過咩？就因為我哋氣管入邊有呢啲先毛，呢啲先毛係倒住長嘅，所以我哋每一次咳嘅時候用力嘅時候，啲痰咧就好似爬樓梯咁樣，佢就會上一級。你再咳，佢又上一級，再咳佢又上一級，足之就咳到喉嚨呢度可以吐翻出嚟。咁如果我哋氣管入邊啲先毛咧，好似我哋出邊呢頭向下長，咁咪就永遠會豎落去咯喎，明白嗎？一路佢就會沉喺呢個肺嘅底部啦，一路向下流啊。但係佢反住長，所以佢會吸得到呢個痰，俾你每一次吸都好似上一級上一級咁樣走出嚟啊！足之我哋可以吐翻出去。咁啊，普通人咧就唔會諗到，原來我哋氣管入邊咧都有呢個奇妙嘅設計。但係神幫我哋諗到啦，神幫我哋諗到，所以神做我哋嘅身體非常嘅精細、精心嘅設計，唔係好似以前我哋即係諗嘅係自由碰撞、自然產生，唔係咁樣。所以詩人話我哋嘅身體係奇妙可畏嚇，連達爾文咧，我哋講多一個眼睛啦嚇，呢個世界我哋已經去到21世紀啦嚇。喺呢一個世界咁先進嘅相機啊各樣嘢嘅時候，到而家都冇一個相機可以比得上我哋眼睛嘅呢個自動調節，對光嘅感應啊，對物體嘅遠近嘅估計啊、大細啊、顏色嘅分辨啊，而家全世界冇一個相機可以比得上我哋嘅眼睛。所以達爾文咧，佢係寫佢呢個物種起源嘅時候，佢話所有我都可以用我所謂嘅理論解得通啦。其實都唔係理論，係叫假設嚟㗎，係 hypothesis 嚟嘅。但係佢話我寫到眼睛嘅時候，達爾文自己都講，我每一次寫到眼睛嘅時候，諗到眼睛嘅時候，我都會點樣？我都會顫抖，因為我諗到呢樣嘢，我就知道呢個非常之唔簡單，我解釋唔到，所以眼睛係達爾文冇辦法用佢嘅諗出嚟嘅理論咧去解釋嘅一個器官，非常之奇妙。咁啊，除咗呢個人體嘅構造之外咧，仲有一樣嘢可以證明神嘅存在咧，就係道德倫理啊，倫理道德。
咁啊喺傳福音嘅過程當中咧，有時你會聽到一種説話講法啊，我唔知道我哋當中有冇非信徒，可能都會講佢話我唔信神，我憑咩？憑我自己嘅良心做一個好人就得啦，我唔需要去信神。佢甚至會講話，係你哋啲基督徒啊，邊個幾衰啊，邊個有啲乜嘢犯罪啊咩啊，我唔需要信神，我都做得比你好啊！有啲人會咁樣樣講。咁我就想問啦，你話你憑良心就夠啦，良心做一個好人就夠啦。咁請問你嘅良心由邊度嚟呢？邊個俾你知道有對善對惡呢一個認識呢？邊個話俾你只有呢個倫理道德嘅標準呢？啊！我哋而家唔需要去問你信唔信神，我淨係問一個問題：請問我哋攞住個槍去幼稚園、去小學、去中學、去大學，隨機去開槍殺人得唔得？個個人都話唔得，係好事抑或壞事？肯定係壞事。咁我哋就會問啦。點解你會認為呢一個係壞事呢？點解你會認為呢個係唔好嘅事呢？嗱，如果有人真係咁樣做咗啦，輿論會譴責佢啦，法律會制裁佢啦，所有人會對佢好憤怒啦。而做呢啲嘢嘅事，做呢啲事嘅人呢，佢一就係為咗報復社會嚇，有啲咩自己嘅憤怒啊，佢即係又被人蝦或者係點樣樣，心中有一股怒氣，但係對佢更強嘅對手呢，佢冇辦法去發泄，所以佢揾比佢弱嘅人啊，好似中國有一次開咗個車揸入去呢個幼稚園當中，因為佢知道小朋友係手無寸鐵嘅，向弱者佢就好威，向強者呢佢又好弱啊，咁所以呢，佢一就係報復社會，一呢佢有嚴重嘅精神嘅缺陷。總之呢啲嘢係唔正常嘅，係咪？呢啲唔係一個正常嘅人會做嘅正常嘅事。咁又請問，邊個話俾你知呢叫做唔正常呢？啊，邊個話俾你知呢啲事係壞事呢？係唔好嘅事呢？做呢啲嘢嘅人叫衰人呢？啊，邊個話俾你知呢叫做衰呢？所以其實從呢一個簡單嘅事情，我哋就發現善惡好壞。佢一定有一個標準，呢個標準係普世嘅標準。呢個普世嘅標準由邊度嚟呢？由神俾我哋嚟。喺耶利米書嘅時候，神話我要將我的律法放在他們裡面，寫在他們心上。羅馬書都有講話，唔信主嘅人其實佢哋都有律法嘅功用，刻在他們啲心裏，他們啲良心一同作證，他們嘅內心掙扎，有時自責，有時為自己辯護嚇。咁當然啊，人嘅良心咧喺最初嘅時候係好敏感嘅嚇，但係咧如果你常常都做壞事，就會點樣樣啊？常常都做壞事，常常都幫自己嘅辯護，咁你嘅良心就唔會敏感噶啦。就好似乜嘢？好簡單，我哋廣東人中意煲湯，係咪？煲咗湯之後，你個湯碗由廚房捧落去個餐台度，啲小朋友嘅手一摸到個碗就會點啊？哇，好辣手啊！但係媽咪嘅手就會點樣樣㗎？阿媽嘅手就唔怕嘅喎，係咪？幾熱都得嘅喎。點解阿媽嘅手就唔怕燙嘅咧？點解咧？周不時都喺度摸，周不時都係廚房煮嘢，摸慣咗呢啲熱嘅器皿，所以佢唔怕。人嘅良心就係咁樣樣。如果你周不時都幫自己去辯護，嗱，聖經話俾你知話，你啲良心就好似咩？如同熱鐵落了一般。你常常都做壞事，常常都講大話，自欺欺人嚇，為自己開脫，為自己揾各種各樣嘅藉口去做壞事。你嘅良心就好似常常被熱鐵落了一般，你就開始對熱度、對呢個唔敏感啦，對犯罪唔敏感。所以咧，我哋就係話憑良心做事，其實係引發出兩個思考。第一個思考，良心有邊度嚟？道德倫理嘅標準由邊度嚟？第二個思考係乜嘢啊？良心就一定準確嗎？
良心就一定會啱啊？你話我憑良心做事，其實你最初嘅時候可能講第一次大話嘅時候，你會面紅心跳。你講得多之後，你就覺得冇所謂，係咪？冇咩所謂，隨口就開始噏大話啦。你依然憑住咁樣扭曲咗個良心，對最不敏感嘅良心嚟做嘢，你覺得你會好得去邊呢？係咪？咁啊，其實講真咧，好多時遇到呢啲嘢，我都會糾正佢一個睇法嘅。我會話俾你知，我哋信耶穌咧，就唔係為咗做好人嚇，唔係為咗做好人，係為咗做一個得救嘅人，唔係 to be a good person， 係 be a saved person。因為冇人可以好到上帝嘅100分，冇人可以好到咁好，所以我哋要做一個咩？同主耶穌認罪，被佢所拯救嘅人嚇。所以你唔好同佢人哋比啊！我比邊個好，我比邊個好。你所有人比嗰啲都係比你差嘅人去比嘅，比你好嘅人啊，咩捐身非洲嘅宣教士啊，咩捐晒家產嘅啲富家子弟啊，咩咁啊，嗰啲嘢佢唔去比喎。佢專登揾嗰啲唔好人、衰人去到比完之後，佢覺得自己還不錯嚇，幾好啊！咁啊，其實你只不過係揀咗人嚟比啫，係嘛？你比唔比得上主耶穌100分咧？咁我哋又比唔到，冇人可以比得到，所以我哋要做一個得救嘅人，而唔係做好人。咁啊，最尾一樣咧，同大家嘅分享嘅咧，就係可以從靈性世界嚇，靈性世界 spiritual world 去證明神嘅存在嚇。人死咗之後，係咪真係有另一個世界㗎？嚇，喺我來自中國啊嘛，我哋之前咧就係話人死如燈滅啊，一了百了嚇。咁但係其實咧，人死後咧係有咩啊？係有靈性嘅世界嘅。咁啊，周不時我同呢個來自中國大陸嘅人去傳福音咧，我都會講到咧，其實我哋中國大陸咧，共產黨咧都係幾識講大話嘅。點解會講大話咧？因為我哋明明一方面宣傳啊，人死如燈滅啊，係物質嘅世界，唯物主義啊嘛。但係另一方面咧，對嗰啲比較優秀嘅共產黨員，我哋唔會話佢死咗喎，我哋會講咩啊？佢去咗見馬克思啊，馬克思就係共產主義嘅即係創辦人啊嘛。你點知道你死咗之後會去見到馬克思咧？咁即係話你死咗之後，馬克思同你會喺一個特別嘅空間喎，你哋彼此可以見到嘅喎。咁呢種説話咧，就唔係個個共產黨員都有福氣可以聽到嘅喎，要嗰啲比較大粒嘅、優秀嘅、重要嘅、重大貢獻嘅嗰啲人先至話佢去咗見馬克思啊！我話你有冇諗過啊？你有冇諗過其實共產黨一方面講住係無神，一方面講住人死咗就冇啦，另一方面又會講死咗之後會係另一個世界，你又活着，馬克思又活着，你哋彼此可以認識啦。啊，呢啲説話，呢啲套話可能對香港嚟嘅弟兄姊妹唔係幾熟悉嚇，對於中國大陸嚟嘅人咧，呢啲説話就非常之熟悉嚇。咁啊喺兩本書咧，我哋今日同大家都可以分享咧。佢咧就係呢一個 Doctor 羅林斯嚇 Morris Rollins 啊，佢咧就寫過2本書嚇。呢個係全美著名嘅心臟科嘅權威。1976年嘅時候咧，就會被推薦到美國嘅心臟協會嘅國家教授團嚇。咁呢一個醫生咧，點解我要講佢咧？係因為佢原先咧都係同我一樣係一個無神論者，佢認為所有嘅宗教都係假嘅，死亡就係俾痛苦畫上咗一個句號，到此為止，跟住就乜都冇啦。咁但係1977年嘅時候發生咗一件事情，就令到呢個羅林斯醫生咧就受到好大嘅衝擊嚇，挑戰咗佢呢個無神論嘅思想。咁啊發生咩事咧？就係當時候咧，佢喺度搶救緊一個病人。咁呢個病人就一時醒返，一時又昏迷嚇，墮入呢個死亡。咁啊，每一次咧，當佢即係幫佢做呢個心胸復甦嘅時候咧，恢復心跳呼吸，呢個病人咧就會尖叫，佢話我喺地獄啊！
求你唔好俾我再翻去嗰度 ，Don't let me go back to hell 就好驚慌咁樣樣。咁羅林斯佢係一個醫生，佢又唔信主嘅，所以佢對呢啲病人嘅尖叫咧，佢就頭咧佢就尖叫咧，佢就頭不以為意啊！佢又忙住做佢嗰啲心胸復甦。咁但係呢個病人咧就好驚恐表情又怪異，瞳孔擴張，周身都係冷汗，真係好驚嗰種。呢個時候羅林斯醫生先至認識到咧，呢一個病人係處於一個從未發生過，佢自己作為醫生都冇見過嘅恐怖嘅呢個情況當中，所以佢就更加帶住佢呢個醫生護士嘅團隊咧，就更加落力嘅去救佢。但係呢個病人居然喺呢個昏迷同清醒嘅當中，就同佢講話禱告，幫我同耶穌禱告。於是後羅林斯醫生就冇辦法就禱告，係禱告之後呢個病人嘅情況就穩定落嚟。後尾咧就轉出咗呢間醫院，去咗地道，因為佢係急救搶救佢。咁羅林斯醫生因為呢件事之後咧，佢就翻屋企咧，就攞翻佢本聖經，有人送咗本聖經，但係佢從來都冇睇過，佈滿咗灰塵係擺喺呢個書架度，佢就攞翻嚟開始去仔細睇，發現真係有講地獄嘅喎，聖經真係有講地獄嘅喎。咁後尾呢一個病人咧就康復翻，就出醫院咧，就出院做咗基督徒。咁所以咧，羅林斯醫生咧對於呢件事情咧，佢就話對我有一個好大嘅一個震動，好震撼啊！佢話因為我以前以為咧行醫嘅時候遇到病人死亡都係一個好常見嘅事，咁我從來都冇諗過呢個病人即係又醒翻又死翻嘅過程當中話俾我知呢個地獄，所以佢都開始探索呢樣嘢。由於佢係專門做呢個心臟科嘅專科醫生啦，咁而家心臟復甦嘅技術又越嚟越進步啦，醫學越嚟越昌明啦，所以喺呢個臨床呢一個 near death experience 就嚟死不能死亡嘅病人，俾佢救翻嘅病人咧，亦都越嚟越多因為醫術越嚟越發達啊嘛，越嚟越多。經佢搶救翻嚟，親手搶救翻嚟嘅病人越嚟越多，親耳聽到嘅案例越嚟越多，不計其數，所以佢就後尾將呢啲經驗咧就寫成呢兩本書Beyond Death's Door 越過死亡之門 To Hell and Back 去到地獄又翻嚟，入邊每一個案例咧，每一個 case 都係真實確鑿嘅。有啲人見到靈魂出竅咯，漂浮喺呢個病房嘅呢個房頂司令度，佢可以睇到下邊醫生護士點樣去搶救自己嘅身體，呢個物質嘅身體。有啲咧喺呢一個搶救過程當中見到佢以前去世嘅親朋好友，有啲咧就見到呢個鮮花爛漫嘅光明處，但有啲咧就去到好陰森嘅恐怖嘅呢個地獄嘅當中。咁所以呢啲真實嘅例子就俾佢集合成咗呢兩本書嚟睇。所以咧非常之奇妙其實呢樣嘢咧，希伯來書都有講，佢係按住命定，人其實都有一死嘅，死後點樣？且有審判死後且有審判。好多時候去傳福音咧，講俾我哋福音對象聽，有主耶穌。佢哋都覺得即係人生最重要就係今生今世即係為三餐忙呢樣忙嗰樣。我每一次我同佢講嘅時候，我都會同佢講一句雞蛋嘅。我話俾你知，雞蛋咧出邊有個殼係咪？雞蛋中間有咩？有雞蛋白，跟住仲有啲咩？雞蛋黃。當你去孵一個雞仔嘅時候，嗰個心跳由邊度開始咧？由雞蛋殼度開始。雞蛋白因為雞蛋黃度開始個心跳咧，雞蛋黃，呢個就係生命存在嘅地方。我話俾你知，我哋嘅肉體你摸得到呢啲咧，就係雞蛋殼嚟嘅。你嘅理智、你嘅精神、你嘅理想諗呢啲，你嘅情感喜怒哀樂咧，就係你嘅雞蛋白。
但係你真正你嘅生命係乜嘢咧？係你見唔到喺最入邊嘅，係你嘅靈魂，就係真正嘅生命存在嘅地方。我今日話俾你知呢個福音，唔係為咗可以照顧你嘅雞蛋殼，你有一日你呢個殼，你個軀體就會擺低唔再用㗎啦。當你嘅身體停止血壓、停止心跳、停止呼吸、停止嘅時候，你嘅所有嘅理想啊，乜嘢哲學啊，乜嘢所謂嘅宗教嘅調解啊，所有嘅喜怒哀樂啊，都停止啦。但嗰陣時候，你嘅雞蛋黃呢個生命卜卜跳嘅真正嘅生命嘅存在，就會翻到神嘅面前點樣接受審判，接受審判。有啲人又會講喎，佢話信神咧就係似乎個人嘅選擇，你信就有，唔信就冇。其實咧呢句説話就係非常之唔啱嘅。非常之唔啱嘅，好似講到咧信唔信神呢啲，全部係睇翻你自己嘅主觀嘅睇法啊，主觀嘅選擇啊。咁但係其實神嘅存在咧，我哋今日用咗4樣嘢嚟論證神嘅存在，唔係講緊主觀嘅睇法，係講緊客觀嘅事實。我話俾你知咩叫客觀嘅事實？客觀嘅事實咧就係你銀行戶頭咧有幾多錢就係有幾多錢。主觀嘅感覺咧就係你覺得你係億萬富翁，咁你真係銀行入邊就有億萬嘅金錢咩？係唔可能有嘅。咁你今日你覺得神唔存在，神就真係唔存在咩？你唔相信有重力嘅定律有呢個重心嘅定律，咁你有幾十層樓向下跳，你就一定保證自己唔會跌死咩？所以其實有好多嘅客觀嘅事實，唔係在乎於你信唔信佢有，你信唔信佢有，佢都存在。但係當你信有呢樣嘢，你就要思考我點樣預備自己面對審判。你唔信都有審判，你信而都有審判。但請問，如果冇神嘅拯救嘅話，你死後要去邊度呢？詩篇咧14篇嘅1到2節有咁嘅説話，佢話愚頑人心入邊講沒有神，他們都敗壞，行了可憎惡的事，沒有一個人行善。又話從天上誰看世人？要看有明白的沒有，有尋求神的沒有。我哋會唔會尋求神呢？我哋今年今年講嘅系列就係尋道，要尋到神嚇。而羅馬書嘅1章19到20節，我哋後半段今日我哋都有再講。話神嘅事情，人所能知道的，原顯明在人心裏，因為神已經向他們顯明。自從造天地以來，神的永能和神性是明明可知的，雖然眼不能見，但藉住所造之物就可以了解看見，叫人無可推諉。神既然已經藉住種種嘅跡象向我哋顯明咗佢嘅存在，咁你嘅選擇係乜嘢呢？你嘅選擇係乜嘢呢？你有冇通過今日嘅講道揾到呢個答案？就係神是否真係存在？你有冇揾到呢個 yes 嘅答案呢？抑或可能有啲人心入邊仲喺度猶豫緊呢？如果你仲係猶豫緊嘅話，呢度咧就有一個咁樣嘅禱告，我哋可以一齊嚟做呢個禱告。即使你已經信咗好多年，我覺得呢個都係好寶貴嘅禱告，因為我哋即使信咗主，我哋依然要每一日點樣更多嘅去認識主，更多嘅去尋求主。我哋一齊嚟做呢個禱告，好嘛？1、2、3。親愛嘅上帝，我渴望知道你是否存在，求你引導我的心思意念，藉著萬事萬物，讓我認識你，知道你真實存在。我誠心禱告，是奉主耶穌的聖名求，阿門。但願呢篇信息可以回答
我哋未信主嘅朋友嘅問題，而到幫助我哋信咗主嘅弟兄姊妹，可以更加咧有條理、有層次、有知識、有裝備嘅去傳福音。將時間交翻俾主。